你好，我個名叫芝芝，呢度又係芝芝廚房啦，好耐冇見咯噃。今日咧，芝芝教你一款好美味嘅食物，叫做酒糟老鴨舌啦。呢個鴨舌咧就好適宜啲人咧送酒用嘅，睇下你中唔中意芝芝教你一種整法。嗱，睇下咧今日要啲咩材料？我哋咧有鴨舌1斤嘅，咁呢個1斤嘅鴨舌有好多條噶喎，有成70條咁多噶噃。咁我哋仲會用上2粒嘅冰糖，同埋有一啲咁嘅豉油雞汁，仲有一隻咧係嗰啲酒糟啦，咁樣先至可以整到美味嘅鴨舌噶。好啦，睇下而家要點樣整。嗱，我哋咧會用少少嘅豆粉，我哋解凍咗呢啲鴨舌之後咧，我哋要倒咧1茶羹嘅豆粉，同埋少少嘅鹽去清洗呢一支鴨舌噶喎，因為呢個鴨舌咧。佢咧都係有啲污糟嘅，咁我哋咧咁樣落咗啲鹽之後咧，粗鹽，咁我哋咧就要揦下佢啦，將呢啲咁嘅鴨舌就俾啲豆粉同埋鹽揦乾淨佢，揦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仲要沖洗3次嘅喎，咁你會發覺咧，啲鴨舌中間咧會有一條咧嗰啲咁嘅皮咧係未刮清嘅，咁我哋就要刮清佢喎，搣晒呢啲咁嘅即係多餘嗰啲咧未清嘅鴨舌皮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咧揦咗去大約5至10分鐘之後咧，同埋清洗咗嗰啲咧鴨舌皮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沖洗噶啦。咁嗱，而家我咧全部啲嘢咧就已經預先咧整好咗啦，逐隻就掹咗嗰啲咧多餘嗰啲皮去啦。咁好啦，清洗咗揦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用清水去洗乾淨呢啲鴨舌皮嘅。洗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要避晒啲水分喎。咁喺呢個過程，我哋要洗3次㗎，唔可以一次就搞掂嘅。咁記得啦，洗乾淨咗佢，停乾晒水，就要嚟備用啦。咁我哋洗3次先。OK。嗱，呢啲鴨舌咧，我哋已經清洗咗3次，非常之乾淨。佢咧中間嗰啲皮咧，我哋都搣鬼咗佢㗎啦。咁而家清洗咗，停乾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將佢出水咯喎。咁我哋用半煲水啦，將所有鴨舌凍水放落去。咁我哋咧要記住喎。要浸個面你先可以煲佢嘅，咁我而家用大火啦，煲佢咧15分鐘，15分鐘之後咧就可以咧嚟用噶啦。嗱，嗰啲鴨舌咧已經煲咗咧15分鐘咯噃，咁我哋熄咗個火去，咁而家咧我哋用個碗將所有鴨舌咧就撈起佢，我哋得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用啲凍水咧沖洗下佢，咁我哋沖洗佢3次啦，等啲水咧。沖得乾淨啲啦，將啲雜質。我哋咧就將佢咧避咗佢，避咗啲水去，就等佢解凍啦。到第2個啦，鴨舌咧已經用凍水清洗咗3次咯喎，咁辟咗啲味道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想去爽脆啊！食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喺雪櫃度攞一樽嗰啲冰水出嚟，將佢咧倒個面。浸佢20分鐘，浸咗20分鐘，我哋先可以嚟滷噶。嗱，我哋咧浸個面啦，咁我哋由得佢等20分鐘先至嚟做啦。OK， 你好，芝芝又翻嚟啦。咁呢啲鴨舌咧已經用冰水咧浸咗20分鐘咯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避乾晒啲水分，咁唔使洗噶啦，避乾咗水分去，停乾佢。停乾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攞呢啲鴨舌咧就擺翻落個煲嗰度噃。擺翻落個煲度，你入嗰啲雞汁啦，加入啲雞汁。咁你點樣加幾多啊？咁我通常加半碗嘅雞汁嘅。咁大約咧半碗嘅雞汁咧，就係咧有60克咁多嘅。咁我咧落咗第1斤、第2斤、第3斤，跟住咧落埋第4斤喎。咁咧4殼嘅雞汁就已經夠噶啦，咁已經夠鹹噶咯。咁我哋將佢撈勻佢。嗱，我哋加完雞汁之後咧，我哋要加入啲雞湯喎，咁先好味嘅喎。通常我都用1碗嘅雞湯，咁我睇下有幾多匙羹先，等你哋好欣算啦嚇。通常1匙羹咧就係15克嘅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咁我哋10殼嘅雞湯就已經夠啦。因為點解要咁多雞湯啊？咁我哋要浸嗰啲鴨舌佢噶嘛。咁你發覺咧，可能雞湯同埋呢一個咧豉油汁咧係比較鹹啲嘅喎，咁我要加入啲少少。咁我哋咧再加多半碗嘅清水落去，
咁喺呢個時候已經加入2粒冰糖，等佢咧可以腍啲喎，因為冰糖咧可以令到咧啲味道咧甜甜地，同埋咧令到啲鴨舌咧就比較腍啲啦。鴨舌咧加咗呢啲調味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唔好用太大火啊，用中火咧燜佢10分鐘就好噶啦嚇，咁啊唔好太大。10分鐘好快過去咗啦，咁我哋咧就熄咗個火去咯噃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將啲鴨舌撈翻起上嚟，嗰啲汁咧就擎翻落個底度啦。嗱，而家好好味噶啦。如果你咧為食嘅，而家食都可以食嘅。如果而家食咧，就變咗滷水鴨舌啦，咁都係好入味嘅噃。但係我今日教你係酒糟鴨舌啊嘛，咁我哋仲有一個程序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將啲鴨舌撈起佢先 ，OK？ 鴨舌咧，咁嗰啲咁嘅汁咧，我哋留翻嚟煮麵，再燜其他雞翼都得嘅噃。咁而家仲有一個步驟要點整啊？就係加入呢個咧糟滷啦。呢嘢糟滷加咗入去咧，就非常之好味嘅。咁我要加幾多啊？咁我通常咧就會加5湯羹嘅。5湯羹大約幾多啊？係呢個75克嘅。如果你中意味道重啲嘅，咁你可以咧加到80克都得嘅。咁我通常慣咗咧就用5殼嘅。咁樣咧你發覺咧呢個嘅鴨舌咧都有滲到落去喎。咁我將佢咧攪勻佢，等佢咧所有嘅鴨舌咧都可以有咧沾到呢啲酒糟咧，咁先好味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攤凍佢，攤凍咗之後咧就擺喺雪櫃度雪喎。雪幾耐啊？咁如果你想快食嘅咧，5個鐘以上，你就可以喺雪櫃攞出嚟食㗎啦。如果你哋咧覺得哎呀唔夠入味喎，咁你可以浸到聽日攞出嚟食都得嘅。咁而家我等佢攤凍咗，就擺去雪櫃入邊，等佢索味啦。咁呢個酒糟滷鴨舌就已經教好咗啦噃。睇下你哋聽日食咗嘅味道好冇味，再話俾我聽啦。如果你覺得好食，先俾個 like 我支持，多謝你收看。